旋通背，我上嚟打你啦！我當腳尖向前，然後鼻尖向前，手尖向住你，睇我死梗嘅喎，係嘛？係。咁所以個三尖係咁樣喎，睇唔睇到啊？任何功夫咧都講求三尖相對。咩叫做楊式太極拳嘅三尖相對咧？而家我哋今日咧就講下三尖對楊式太極拳。咁有啲朋友咧就睇咗我哋嘅扭身嗰部啦。上次我哋講川字步啊，入邊有講到咧，提到就係何為三尖對。咁就好啦，呢度研究一下咧，就係有啲朋友咧就俾啲意見啦，就係腳尖向前，跟住鼻尖向前，手尖向前，咁叫三尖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嘅腳尖要係向住前邊。先至係叫做對住對手，係嘛？好啦，啲朋友咧咁話啦，咁如果我哋內扣嘅話咧，咁就唔會對住前面咯，即係唔會對住對手啦。咁話啦，就係咁有啲朋友嗰啲楊式咧就腳尖向前嘅，咁但係我哋學嗰啲楊式咧就腳尖咧稍為向入嘅。咁又講翻一樣嘢啦，各施各法。咁我哋就睇翻個問題喺邊度啦？到底點樣為之向前？點樣就為之冇對住個敵人咧？甚至乎因為我哋上次條片我唔知有冇講到就係咩叫順步啦。順步就係即係我左腳喺前邊，我左手出就順步啦。反之就係我左腳喺前邊，右手出就係拗步啦。所以我哋扭實拗步啦。咁呢度唔再詳細咁暗沉再講啦。咁我哋就係講乜嘢叫做向前先。好啦，譬如阿教練揸住支棍，呢一個就係中心。呢個中心就係我哋而家呢個方向就係我嘅前邊，我嘅腳尖向入，我嘅鼻尖，我嘅腳尖呢個就係我嘅正中間，個手譬如我扭身拗步啦，咁呢度就係我嘅正前方，呢度係我嘅中心，我哋叫做前，我哋攞個叫做中間嘅位置，得唔得？即係話我攞膊頭。由呢度伸出去，呢度有個鼻尖，呢度係前方，所以我哋三尖對喺呢一個角度睇，呢度叫做前邊。咁如果我哋隻腳尖向前咯，而家我再講啦，去到呢個腳尖指向前邊，咁咩叫向前咧？啱嘅，腳踭同埋尾指呢條線係一條直線啊，即係話唔係尾指。單方面一點指住前邊，我哋係腳踭到呢個尾指呢個位置向前邊。好啦，有少少入，但係夠唔夠咧？呢一個就問題啦。夠唔夠咧？任何武術咧，咁都要求咧，就係基本上前腳當你弓箭步嘅時候，都要有啲內扣嘅。個角度係因應咩咧？因應翻你個步嘅闊度。我哋個步。譬如我哋楊式嘅，咁我哋川字步啦，即係站喺三條線上邊。即係話我而家喺呢一個方向睇，我站喺三條線上邊，前腳尖同後腳踭係一條直線，所以你睇到咧，呢個腳踭一條線，另外咧呢個腳尖一條線，咁站喺三條線上邊。如果我哋一般打嘅，譬如我哋北派打長拳咧，就係兩隻腳站喺同一條線上邊。同一條線就唔係川字咯，同佢嘅技法應用有相連嘅關係。有冇情況係腳尖向前咧？有嘅，我哋打唔加，將個腳個步型收窄，唔識太極將個步型收窄，咁同樣都要求係川字步。由於就係話將個步型收窄嘅時候咧，我要令到個人有一個其實要向前攻嘅力，向前推進啊嘛。咁如果我將個步型收窄咗，而我同時間又點樣咧？將個腳尖勾到好似頭先我哋話楊家嗰個，即係起碼你30到40度度啦。但係如果我將個步型收窄，咁嘅時間咧，呢隻腳咧就變咗冇一個向前推進力，所以我哋就要個膝尖咧就係調校翻呢個位置，咁變咗就話嗰個川字就窄啲咯，中間個川字係窄啲咯。咁呢個就產生一個咧咩咧？我哋講一個叫做剪夾力。有陣時我哋譬如我哋打心意六合咧都會有嘅。咁呢個就係喺呢個步型上面個幅度調校。最重要我哋明白一點就係話咩嘢叫向前？
點解要扣腳？好，我攞下支棍先。呢邊咧，呢隻咧唔緊要，呢邊咧我哋唔使調位，調轉腳。好啦，嗱，打太極拳咧，咩功夫都好啦。如果我個步構型係咁嘅，阿教練，我而家點啊？我個腳尖向前，可以直入咯喎，如入無人之境喎，係咪？係啊，咁如果我向前啦，咁好啊，你又向前啦，你又好啦，當大家弓箭步啦。咁我哋用呢一個角度睇，你左腳我右腳，我左腳你右腳。好啦，嗱，睇住咯喎。咁我入馬，我而家個馬係咁樣嘅，咁我上步係點啊？咪頂住咗咯，係咪？咁但係如果我隻腳咁入咧，咁點啊？咁我隻腳咪會產生一個膝，係咪向住前啊？嗱，譬如我咁樣向前嘅，我嘅力係向前定向入啊？咪向前，係咪？嗱，我而家我力向前定向入啊？咪向前咯。係咪？我後腳硬嗱，咪向前咯，冇影響㗎，係咪？好啦，但係如果調翻轉喎，我腳尖向前，嗱，有冇力啊？嗱，我呢個我移前啦嚇，而家我嘅你感覺下我壓力嗱，我而家去，我上身係咪有壓力俾你啊？上身有。咁但係我下身有冇壓力俾你啊？其實我隻腳有冇壓力俾你啊？不如我問你，係咪？有冇壓力啊？隻腳冇壓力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好驚我，你遇到呢個情況之下，你會點樣啊？走啊！呢個就一般就啊，點解冇問題啊？因為你個對手根本冇諗過反擊你啊嘛，係嘛？咁但係呢個策略係咪萬全咧？唔係喎，正所謂以策萬全啊嘛，係咪周詳咧？嗱，如果我咁樣嘅第一樣嘢，雖然我個力係移緊過去前面，但係其實我呢個穩定性係唔高嘅。你做下實驗你就明白㗎啦，腳嘅穩定性係唔高嘅，你掟一掟我嚇會散嘅。如果你係好驚啊，就算你真係好驚啊，你跌出去你有機會。如果你唔小心失重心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踢到我啊？有機會撩到我喎，咁我咪好危險啊！我做乜要做啲咁危險嘅嘢？當我呢個位嘅時候，你睇下我個力咁一樣係向前啊，但係你留意下我膝頭哥，我下盤都好容易逼到，係咪啊？嗱。係咪個下盤食住呢個馬？係咪啊？咁你會唔會可以隨時可以踢到我啊？踢唔到啊！係咪？咁呢個就係嗰個問題啊？係咪？咁我哋唔會做一啲嘢出嚟，咁危害自己啊！冇危險啊？係嘛？正所謂，咁你明知呢度有問題嘅，你做乜唔收步啫？係嘛？咁因為我哋隻腳咧個步就係話，當你扣入膝尖向入嘅時間，你相對咧有個對扭力嘅，亦都相對有個勁力就產生嘅。咁呢度唔咁詳細去講啦，你自己研究下。咁總言之咧，我哋學就係咁樣嘅。咁你話唔係嘅，你話我要遵從，我係向前嘅，咪向前咯，冇問題嘅，就係咁啦。啊，咁所以要留意翻呢一點。嗱，所以譬如我哋倒念後嘅。呢個都係順步，嗱呢個順步啦，倒念後，係嘛？呢個順步。OK，咁啊基本上係咁多啦，係嘛？大致上解決咗個問題啦，係嘛？重點講咗啦，仲有冇其他㗎？冇啊，冇啊，講到呢度啦，唔該。